嚟到香川縣嘅高松機場啦。咁當地嘅旅遊局咧，為咗招待我哋美麗華嘅團隊，仲特別咧派咗人嚟熱烈歡迎我哋添。嗨喲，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我哋就嚟到日本四國香川縣嘅琴平市啦。我哋就嚟到呢一間嘅烏冬學校度整烏冬，依家跟我一齊入去啦。喺入邊睇對住。呢一兜咧就係我嘅完成品啦，陣間咧就可以食翻噶啦。烏冬我就食得多啦，咁但係食自己整嘅讚岐烏冬咧，都係第一次咋。嗱，呢碗就係我自己親手做嘅讚岐烏冬啦，係咪零舍唔同咧？咁頭先啦，校長咧就話加啲葱花，然後咧再點啲醬汁咧，咁就可以食噶啦。呢一間雪糕店咧就咁睇咧，同普通雪糕店咧冇分別㗎。其實咧佢就隱藏咗全區最特別嘅雪糕口味。依家跟落去啦。依家姐姐咧就加啲葱花啦，然後再淋啲豉油上去咧，咁就完成啦。試下先。嗰個葱花同埋豉油加埋薑嗰個味道咧。為咗祈求海上安全同埋農作物大豐收啦，就算係千里迢迢啊，嚟到四國咧都。呢一條咧就係渡後溫泉嘅溫泉街啦，咁好多遊客咧，好似當地人啦，都會行到腳攰咧嚟呢一度咧浸下腳㗎。Konnichiwa， Kimochi， 佢哋都話咧喺度浸腳咧好舒服啊。呢一條就係渡後溫泉商店街啦，咁大家咧可以喺呢一度啦買到好多關於浸溫泉嘅產品㗎。呢度有一間咧賣金好出名嘅商店啦，咁呢度除咗咧可以買到水果之外啦，仲有好多咧金嘅副產品㗎。咁例如有啲果醬啦，有啲金嘅橙汁啦，同埋咧有啲朱古力嘅零食咧，全部咧都好似好好味咁啊！等我買翻2盒咧翻香港先。買完朱古力同果汁，依家帶大家咧買埋個蛋糕先。就係呢一間咧百年老店16本鋪啦，佢哋賣嘅蛋糕點解咁出名咧？就係因為啦，佢哋出產嘅蛋糕咧，全部都係一啲軟綿綿嘅海綿蛋糕啦，中間咧包住一啲咧豆沙蓉，而且仲加入咗咧四國嘅名產有枝嘅香油喺入邊咧，係好多遊客咧嚟到必買嘅手信嚟㗎。今晚我哋會品嘗酒店豐富嘅會席料理，仲可以試到咧當地嘅新鮮海鮮真鯛魚啊！好味啊！哇，超大個毛巾嘅製作工場啦！咁喺呢一度咧出產嘅毛巾啦，有差唔多90% 咧都係供應喺全日本去售賣㗎。睇下呢一個織毛巾嘅機器幾咁幼細，咁樣行到過嚟咧，其實可以睇到咧毛巾嘅編織嗰個條紋咧係非常之精細㗎。經過精密嘅加工設計同埋染色之後啦，呢一度眼見所有嘅毛巾咧都係由頭先嘅工場度製作出嚟，一拎上手咧就知道呢啲毛巾咧全部質量都非常之好㗎。大家見唔見到咧海中間咧有一個鳥居啊？咁呢一個咧就係廣島最出名嘅一個海上鳥居啦。咁高咧就16公尺，重咧就60公噸。以前啲人啦嚟到神社供奉啦，就會將船啊駛到入嚟呢一個海灣入邊啦。咁大家咧而家見到紅色嘅呢一個水上鳥居啦，咁已經有好多年歷史，依然係屹立不倒，就係因為咧佢哋呢一個鳥居咧係用非常之堅硬嘅樟木去做啦，咁防腐性係非常之高㗎。
宮島三景包括有嚴島神社、水中大鳥居同埋神鹿公園。咁呢一間以朱紅色為主嘅嚴島神社啦，完全體現出日本人嘅建築美學。咁當潮漲嘅時候啦，整個嚴島神社都好似浮咗喺海面咁樣，形成一個非常之獨特嘅景觀啊！今餐我哋可以品嚐日本出名嘅廣島蠔啦。咁點解廣島蠔咁出名呢？就係因為佢哋係由豐富礦物質嘅雪山水去到孕育而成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佢哋嘅光澤係特別靚啦，同埋係非常之有彈性㗎。咁今餐除咗可以食生蠔之外啦，仲可以食到新鮮嘅炸蠔啊！呢一條就係宮島商店街啦，咁好多遊客參觀完嚴島神社都一定會行過嚟呢一度行街 shopping 㗎。咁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鋪頭啦，都係賣一啲好特色嘅手信啦，同埋大家記住除咗食蠔之外都可以睇下一啲松葉嘅蛋糕，全部都好好味㗎。呢條全長800公尺嘅妖怪橫町，住咗好多鬼太郎故事入面嘅妖魔鬼怪，亦都號召咗呢啲千奇百趣嘅商店。好似呢一間就係妖怪食品研究所，專門推出呢一啲咁奇形怪狀嘅食品。你哋夠唔夠膽試呢？放我出嚟啊！哇！呢個眼仔嘅水樽勁得意啊！其實呢度成條街好多周邊商品啊、街燈啊、食物啊，甚至係好多擺設都係以鬼太郎嚟做主題㗎，超得意啊！呢兩個。こんにちは。三朝溫泉係全國首屈一指嘅放射性泉啦。咁佢哋嘅泉水據講係可以治療關節痛、神經痛、解除疲勞、消除壓力，達至美容嘅效果。咁而且蒸氣吸入肺能夠刺激活細胞，飲用嘅話仲能夠令到身體吸收。唔怪得知日本人身體咁健康啦。等我都唔好執輸，飲翻兩啖先。玩咗成日，今晚翻到嚟溫泉酒店就正啦，因為可以品嚐到豐富嘅海鮮自助餐，咁包括有翡翠螺啦、元貝、山蝦，同埋當地日本開嘅魚哈塔塔，全部都好好味啊！咁仲可以好有特色咁樣去品嚐自己炮製嘅 shabu shabu 啦。今餐大家一定要食飽啲啦！大家係咪冇諗過，連日本都有咁浩瀚嘅沙漠呢？呢一個就係全日本唯一一個鳥取沙丘啦，係經過10幾萬年風化先至形成㗎。咁只要跨過呢一個小山丘就會去到日本海㗎啦。嚟到鳥取縣當然要品嚐當地豐富嘅海鮮啦，咁包括有呢個山陰毛蟹啦、牡丹蝦、元貝同埋拳頭咁大嘅鮑魚啊！果然跟美麗華旅遊嘅團係唔同啲啊！好，我唔客氣啦。日本嘅水果出名又大又甜又多汁，咁唔同嘅省縣都會出產當地盛產嘅水果㗎。咁嚟到鳥取縣，今日見到我着到青 BB 咁，梗係帶大家嚟試當地最出名嘅20世紀梨啦。又大又甜又多汁嘅20世紀梨喺世界上係非常之出名㗎。咁而鳥取縣全年嘅盛產量係佔日本嘅1半以上㗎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個博物館入邊亦都展覽咗好多嚟自世界各地嘅梨啦，品種係超過300種咁多㗎。咁亦都係包括係中國製啦、韓國製、外國嘅，甚至係日本嘅都有㗎。今日會試食嘅梨就有呢3款，唔知邊個最好味呢？試下新興呢隻先。好甜喎！好，依家就試埋第二隻。呢隻仲甜，啲水分仲多，啲水多到流出嚟咁滯。相撲就係日本嘅國技，咁今日我哋帶大家嚟到鳥取縣去參觀呢一位選手嘅故鄉，咁佢就係相撲手琴英傑將。咁喺相撲嘅界別嚟講啦，佢已經係頂級嘅選手嚟㗎啦。咁依家等我帶大家去睇下佢嘅輝煌成績啦。呢個表就係記述翻琴英傑將佢嘅比賽嘅成績啦。咁而呢一度就可以見到佢嗰個手掌幾鬼大嗰個掌印。
大家唔好以為離開咗東京咧就冇得買嘢喎，其實嚟到日本4國都一樣可以瘋狂購物㗎。咁好似依家我身後邊嘅呢一間啊，倉庫3隻歐嚟，大家咧就可以盡情購買啊，生活百貨甚至係流行服飾都一樣冇問題㗎。入到嚟簡直燃點起我 shopping 嘅意欲啊！呢間有7折，嗰間有半價，到底去邊間好呢？嚟到過百年歷史嘅栗林公園，當然啦，要體驗一下茶道文化，轉下個杯，咁就可以咧品嚐一下呢一杯綠色嘅綠茶㗎啦。有個着和服嘅女仔喺我隔離，咁樣先叫品嚐真正嘅茶道㗎嘛。喺呢個過百年歷史嘅景點入邊咧，真係一步一景㗎。要花有花，要樹有樹，要山有山，真係一年4季咧都可以睇到唔同嘅風景。所以幾時都話日本咧真係一個一級班嘅國家。